望住鏡頭咯喎，今日畢業開心啲嚇！嚟預備1、2，哎呀睇唔到添，1、2、3，好耶！我翻嚟啦，阿女翻嚟啦，係啊，今日學校點啊？喺學校啊，都係咁啦。仲有幾個月就係畢業啦，我咧就未諗定想升學住啦，定係想出去做嘢先嘅。出嚟做嘢好煩啊！讀咗20年書，收佢咁多錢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？阿女大學未畢業，學位都未有個，做嘢。唔使錢啊！借光你揾啊！借光窿啦，唔係你揾啦都係咁嘅啫。屋企唔使錢，哎呀，佢都未有。屋企靠你養家死嘅真係。聽我講啦，做嘢啦，屋企邊有錢俾你讀書啊？等我諗下先啦，我翻房啦。衰佬嚟！唉，好口渴，買嘢先。有冇搞錯啊？冇錢，5個8都冇。唉，係啩？冇咩啊？有咩啊？係啊。唉，攞住啦。咁啱嘅，做個可樂啊！好嘅啦。好啦，傾嘢啦。好，你傾唔傾啊？Emma，頭先我見你個樣好似唔多開心咁喎，咩事啊？我阿媽我阿爸咯，知道我就係畢業啊嘛，一個咧就叫我出去做嘢喎，但係另一個咧又叫我繼續讀書，我都唔知點做好。Emma，你咁靚女，同我一齊做空姐啦！空姐咩？係啊，我想做空姐啊！你睇下，冇理由讀社一世社工噶嘛，梗係要見識多啲噶啦。社工幾好啊？空姐幾好啊？喂，免費喎！你知唔知啊？機票係差唔多1折啊！我大學聽講空姐嗰啲咩成日俾人搞嘅或者搞人嘅喎，你想做咩啊？睇新聞嗰啲嘛。你之前咁你想做咩啊？我想做咩？我係讀咩啊？社工咯。咁咪就梗係做社工啦。佢話齋，我成日話齋，即係所謂我不為人，我人天誅地滅天誅地滅冇錯係啦。咁樣我哋做社工梗係為咗幫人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所謂啲 active 嘅事都要爭取啦。你個個讀完社工唔出嚟做，算得啲乜嘢啊？太我快哋啊！啦！你讀社工之前，咁你都要讀書㗎，我就覺得而家讀個書緊要先啦，所以我諗住之後會繼續讀書先。你係讀咩科啊？讀乜社工啊？社工啊？可能啦，而家都未諗好嘅，總之讀書啦。讀書又貴，你諗下喎，你讀多2年咁你做社工嘅話，咁你又可以幫多2手，咁你多2年經驗，我梗係做社工啦。Emma，冇你咁多，一於做社工。都覺得好有道理嘅，但係咧，我都係唔知點樣做。係啊，冇諗咁多啦，做社工啦，冇聽你心佢兩個。裏面有夢想做咩啊？就係唔知道，好混亂啊！個個又叫我做嗰樣，又叫我做呢樣，都唔知做邊樣好。就唔知自己喺度諗緊啲乜嘢。唉，God bless you 啦。唉，咁你食嘢食嘢。唉，飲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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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飲。嗰最無關。頭先八達通冇錢，撳錢先。唔係啩？連100蚊都撳唔到，有冇搞錯啊？有冇窮到咁樣啊？Emma，咦？點解你哋會喺度嘅？唉，好煩啊我。煩咩Emma？我哋有嘢一齊煩啦。過多幾個月之後，我哋咪畢業嘅。
哋都係啊，坐喺度諗咗好耐啦。係啦，我屋企人又唔想我讀社工喎，所以我就 account 啦。唉，就算想讀書都唔係咁容易啦，我哋邊有咁多錢嚟讀啊？讀咗2年3份 test 已經要咗好多錢啦，真係。同啲朋友講，佢哋又唔明我哋讀社工為乜。咪就係咯，啲人話讀醫科嘅話，咁就冇出路㗎啦。啲人又話社工啊，靠吹水呃人㗎咋。唉。咦？咩我哋喺度嘅？哦，我一路都坐喺度啦，你睇唔到咩？睇到啊！咦，頭先我聽到你講喎，你哋其實對個前景都好似好迷茫咁樣喎。其實咁啱咧，而家咧就有個小組喎，咁呢個小組咧就係特登俾啲組員咧透過6次嘅活動咧，參加完之後可以更加對自己嘅將來更加清楚，當佢哋第時決定嘅時候可以有更加有資訊。呢個組叫咩名啊？哦，個組名叫做那些年，我們一起追的夢想。